我應唔應該轉工？我幾時有財運行啊？呢個係咪我真命天子呢？當你迷茫嘅時間，係咪好想高人指點一下呢？機會嚟啦，朋友！透過我哋 MyTV Super 收睇 TVB Plus 82台嘅直播零接觸，喺 chat room 裏面留低你哋想問嘅問題。如果被抽中嘅話咧，我哋就會直接交俾奇門遁甲師傅張心芬或者塔羅占卜師羅永嫻為你解答嘅。仲有我哋嘅堪輿學家浩雲師傅，每個禮拜俾大家一個開運貼士。只要逢星期六登入 MyTV Super 直播零接觸嘅師傅點算呢個專區，就可以睇到師傅每個禮拜為大家指點迷津同埋算你條命嘅片段㗎啦！有咩奇難雜症、頭暈身興啊？一邊睇節目一邊留言，想開運就係打2隻字咁簡單。又到咗咧直播零接觸，我係張心芬師傅啊！嗱，今次收到個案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咁咧就有個觀眾話啦，咁咧就喺佢公司咧成日都好多隻烏蠅啊、曱甴啦咁樣，佢每日咧都要處理啲烏蠅曱甴啦嚇，每日都要咧拍死咧4-5隻呢啲烏蠅曱甴，咁就佢話我真係好認真想問下師傅，唉咁樣會唔會我罪孽好深重啊咁？首先喺我答你呢個問題之前咧，我都想了解下點解你公司會咁多烏蠅曱甴咧？係咪其實公司係位於食肆樓上啦嚇？其實位於食肆樓上咧都好容易有呢啲問題嘅。咁我覺得就係環境上咧，可能你真係要認真同公司反映一下咧，睇下可唔可以令到周圍即係工作嘅環境就乾淨啲啦，冇咁多烏蠅曱甴啦。咁另外啦，其實大家都會成日面對一樣嘢就係我哋咁樣去殺死啲昆蟲啊，嗰樣嘢係咪會好大嘅罪孽啊？咁某程度上嚟講，我唔可以講大家錯嘅，只不過就係話，有時我哋都真係需要處理一下。咁冇辦法啦，咁真係需要處理嘅時候，需要殺死佢哋啦。咁你唔一定用手拍嘅，咁亦都可以考慮係用嗰啲即係現時出邊一啲曱甴屋啊，或者係啲驅蚊蟲嘅一啲嘅產品啦，咁可以幫到手嘅。咁另外可以考慮咧，就係當你去處理嘅時候，無論係即係可能處理佢之前或者處理佢之後咧，你都不妨講一聲我哋陀佛，早日超生，咁咧都可以幫到手嘅喎。嗱，你不妨試下。不過個根源咧，都係同公司傾下，喂，可唔可以好好地去處理呢個問題咧？我係張心芬師傅啊，又到咗咧直播零接觸求救個案時間啦喎。今次接到咧一個嘅觀眾咧求助，咁佢叫咧 Eunice Wu 啊，咁佢就話啦，近年咧就老公身體唔係幾好啦，咁於是乎咧就會成日去啲廟嗰度咧就係去祈福啊、去作福啊咁樣嘅。咁咧但係每次去到呢啲廟嘅時候咧，佢老公咧都話見到好似有啲好光嘅嘢咁啦，甚至乎個感覺好似咧個電筒咧照住隻眼喎，有啲唔舒服啦。直到咧出咗廟之後啦咁就好似覺得周身都唔係好舒服啦，咁想睇下師傅會即係點樣睇法，有啲咩方法可以化解啦咁。OK 嗱，首先咧我會先講一樣嘢啦。嗱，一個人咧身體唔好咧，其實個氣運咧都會比較低嘅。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其實廟裏邊啦好多時咧都會有好多靈體喺度嘅。點解咧？就係其實好多靈體咧都希望咧會有咧神嘅庇佑啦，
令到佢哋心目中嘅一啲擺唔低嘅一啲怨啊，或者擺唔低一啲執着咧，可以早日擺低咧，就行另外一個階段嘅。咁所以其實廟嗰度都多嘅，同埋咧都大家去拜神嘅時候都會做啲布施啊嘛。咁好多眾生咧都好期望咧，大家做個布施喎。咁我相信啦本身先生身體唔好，又特別容易咧就有呢一個咧就係感覺啦我哋傳統上叫做呢啲叫做咧特別體質，咁佢好容易感覺到啦，又有即係啲光嘅嘢，會令到佢覺得唔舒服啊，諸如此類。其實唔使太過介意嘅，我會覺得就係話，首先佢自己啦提高翻自己嘅精氣神咧，咁下次再入到廟嘅時候咧，就唔會再有呢啲不適嘅感覺啦。咁有咩辦法可以提高自己精氣神咧？試下呢個方法啦，每日朝頭早9點到11點呢段時間，咁咧趁陽光普照有太陽嘅時間，咁去公園走一走行一行，大概15分鐘曬下呢段時間，我哋講巳時啦，呢段時間陽光咧係冇咁毒嘅，亦都咧係比較陽氣咧係比較舒服，我哋人咧可以吸收嘅。咁一來咧可以提升佢自己嘅精氣神啦，令到個病氣除啦。另外咧仲可以增強運氣嘅喎。你不妨咧呢個時間同老公一齊去公園嗰度行下，話唔定有意外收穫嘅喎，試下。